炒雞啊，到底係先飛水啊，定係直接落鑊炒呢？炒雞如果你直接落鑊炒，咁啊真係笑甩人隻大牙啦！作為一個廣東人啊，如果你連雞都唔識炒啊，咁啊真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咯！好多朋友咧都中意食炒雞嘅，但係今日啊，我教大家一個我哋酒樓啊炒到鑊底都穿晒窿嘅炒雞。嗱，同你以往食過嗰啲炒雞都唔同噶，哇！你睇下靚到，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嗱，我哋廣東人就話無雞也不成宴嘅。如果啊你以前炒出嚟嗰啲雞啊，一係就甩皮甩骨，一係就硬邦邦，個味道要麼啊淡茂茂，要麼就鹹到你阿媽都唔認得，俾你屋企隻旺財都唔食啦，係嘛？啲老人家同小朋友又點可能中意啊？嗱，我屋企從我阿爺嗰代開始咧，就一直係開餐廳噶啦，做到我呢一代已經差唔多有成50幾年啦，僅此一間，從來都冇開過分店，因為我哋手藝啊唔會外傳嘅。嗱，我哋呢間細細地嘅餐館喺當地嚟講真係好出名噶，老字號嚟噶啦。今日咧我就以廣東大廚50幾年炒雞嘅經驗，將呢個方法免費分享俾大家。嗱，等你響屋企啊都可以炒到鹹香適中嫩滑好食嘅炒雞。嗱，想唔想食咧？呢條視頻啊可能會顛覆你過往幾廿年對炒雞嘅認知噶。為咗避免啊以後你想對住嚟做嗰陣又搵唔到我呢條視頻啦，可以點個唔使錢嘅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起嚟先，或者轉發俾你身邊嘅屋企人同朋友啊，等大家都一齊嚟學下嘢啊嘛。嗱，其實方法好簡單，有3個關鍵嘅步驟，認真睇，認真學啦。嗱，首先新鮮嘅雞咧買翻嚟就唔使飛水嘅。嗱，我哋廣東人從來都唔會飛水嘅，你只需要咧好似我咁樣做，用淡鹽水啊浸佢10分鐘。嗱，咁樣可以洗出雞裏面嗰啲污糟邋遢嘢，營養都唔會流失嘅。嗱，開大火炒到佢出油為止，咁樣食起嚟就更加好味，唔會滯啦。然後放啲蒜頭，嗱，中意食辣嘅咧俾2粒小米辣。呢個時候重點嚟啦，大家要做好筆記啊。嗱，如果話你炒餸嘅時候淨係識得放蔥薑蒜，或者用嗰啲咩雞精味精去調味嘅話咧，咁你炒出嚟啲餸啊真係又唔好睇又唔好食嘅。嗱，炒餸嘅時候咧，你只要放呢一樣嘢，唔理啊你炒乜嘢餸都會色香味俱全。我哋店啊同埋啲大排檔酒樓都係咁炒嘅，唔理你炒肉啦、炒豆腐啦、紅燒茄子啦、回鍋肉啦、魚香肉絲等等啊，用佢整出嚟嘅各種家常小炒都非常之好食嘅。肉類啊、素菜啊都可以用嚟炒㗎噃，成屋企人啊都食到舐舐脷啊！嗱，用佢嚟炒餸真係又慳時間又慳功夫嘅。炒餸唔好食或者你唔識點樣去搭配調味料嘅朋友咧，揸緊時間去試下呢一個小炒醬啊！嗱，佢係星級大廚用10幾種香料啊，科學配比嘅比例搭配出嚟嘅，經過無數次反覆嘅試驗，最終整改出嚟，得到無數客戶一致好評噶，適合我哋廣東大眾嘅口味。嗱，炒雞啊，最後一步就係放翻呢一個小炒醬，翻炒均勻佢，趁啲雞仔唔注意嘅時候加適量嘅清水。嗱，抹過啲雞肉一定要係溫水啊或者熱水啊，唔好加凍水。嗱，咁樣焗佢10分鐘，燜下佢，燜出個味嚟就可以出鑊噶啦。做法非常之簡單又美味啊！嗱，如果你唔知道邊度可以買得到呢一個小炒醬，你又可以點擊我頭像下面呢度，入去咧有個商品櫥窗，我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噶啦。趁住我哋而家有活動噃，嗱，帶翻2罐翻屋企，試下啦。